吳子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，永寶。我哋2020年又到啦，咁我哋屬羊嘅朋友嘅生肖如何呢？嗱，羊同老鼠咧叫穿太歲，亦都叫害太歲。咁穿害太歲咧就一般係犯人事嘅，所以小心人事上嘅問題。不過咧呢個羊嘅人今年文昌星唔錯，所以咧亦都適宜咧學習。咁佢哋事業各方面又如何呢？事業咧就睇下個行業係乜嘢啦。如果做對人嘅行業就麻麻啫，今年因為本身犯人事。但係如果係辦教育嘅咧，或者係做一啲比較平穩嘅嘢咧，今年都唔錯噶。咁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咧就係容易拗撬衝突。如果係有股東嘅話咧，都容易犯咗財嘅問題。所以喺財上最好就合約方面寫清楚啲，免得到時無端端為錢能爭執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都係多拗撬，因為穿害太歲就係犯感情，所以羊嘅人咧多啲忍耐，都唔好下咁衝突。但係羊嘅人咧愛桃花會重啲啊，所以結咗婚羊嘅朋友咧唔好咁花心啊，唔好猛睇對第二啲人啊。今年明白。今日要講健康嗰方面又如何啊？健康咧就係比較平穩一啲，今年冇乜大礙，起碼有一樣嘢好。明白晒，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